阿笨的新鞋，係啊。今日公澤先生諗住送對鞋俾阿笨，但係阿笨咧要自己去鞋店買喎。嗱，去鞋店嘅路只需由屋企沿住海邊去就到好簡單啫。阿笨啊，平時我要你去咁多地方度幫我 shopping 咧，應該咧都好辛苦啦㗎。所以咧今日咧我送啲嘢俾你㗎。呢對鞋係咪好靚㗎？公澤先生見阿笨每次 shopping 都要用1日時間，行到腳趾都起晒枕啊，所以特登送對鞋俾佢，仲俾佢自己揀添，真係夠晒細心啊！乖仔嚟㗎，呢啲錢係俾你買鞋㗎，帶好佢嘅。好，出發！阿笨平時幫主人 shopping 就多啦，今次知道終於咧可以自己 shopping 買嘢俾自己，心情特別興奮，所以話咁快咧去到海邊啊！不過行下嘅時候，阿笨發現咗啲嘢。等我攞咗佢先。咦，係隻手套嚟嘅，佢諗住攞嚟做乜嘢咧？爸爸畫咗鞋之前咧要着襪㗎，如果唔係咧，隻腳就會好臭㗎咯。算把啦你，平時對腳都咁臭，我都費事望你添。伸入去。其實你邊隻係手，邊隻係腳啊喂？我好型啊！哎呀，好唔容易，阿笨終於着到佢隻襪啦，再踏上買波鞋嘅路啦。不過，哎呀，搞咗一輪之後，阿笨連自己唔小心跌咗隻襪都唔知啊！揀咩色鞋好呢？點知你喎？玩完襪之後，佢哋話咁快咧就嚟到鞋店啦。不過因為咧唔可以帶狗入鞋店嘅關係啊，阿占咧都係要喺門口度等下先啊。次次都冇我份嘅喎。你等等我嘅。好多人認為買鞋係一件好簡單嘅事，不過，哇！呢間鞋店咁多鞋，所以阿笨心裏面湧現咗好多嘅問號啊！究竟點樣揀好呢？行咗一陣，阿笨好似有啲心水嘞喎。呢對好似幾靚喎，試下先。不過咧，佢好似着嚟着去都着唔到咁嘅。點着㗎？其實，Miss 幫手。經過咗店員姐姐出手相助之後咧，阿笨佢終於都着好呢一對高踭鞋啦。好似行 catwalk 咁啊！唔知對鞋有冇頂腳趾咧？又有冇刮腳咧？最緊要係究竟阿笨佢自己中唔中意嘅咧？好似都唔係好靚，着得我太高。放棄咗高踭鞋之後咧，阿笨就再繼續喺鞋店度揾鞋啦。雖然呢度有男裝鞋、女裝鞋、童裝鞋、BB 鞋好多鞋，但係好似冇一對係設計俾猩猩着嘅鞋喎。咁究竟阿笨佢會點揀呢？哎呀，佢終於揀到對木屐啦！不過隻木屐咁大，啱唔啱佢着㗎？我諗阿笨係想兩隻腳一齊着一隻木屐咯，咁咪唔使再買多一隻鞋咯，主人咪可以慳翻啲錢咯。我話阿笨啊，唔係想買鞋，佢其實想玩鞋啊！你睇佢玩得幾開心。阿笨啊，你搞乜鬼呢？玩完啦，放翻好好先。如是者，阿笨玩下玩下咁啊，試咗好多鞋啦。高踭鞋、皮鞋、波鞋，鞋就試咗好多啦，不過